頭先講嗰樣嘢咩話？洗完衫做咩？你哋出街。哦。我哋出街下陪你。陪我出街 ，OK。Baby，你係咪唔得閒啊？我唔得。你咪唔得閒陪我玩啊？我唔得。你望住我講嘅咋？我唔會得閒玩啊。哦。好，你咪冇玩啦，玩咁耐，玩水，玩到啊身都濕夠啦埋啦。夠啦，揸死後夠啦。好啦，玩咁耐夠啦。搞啦。我要洗衫啊。嗯。洗完啦。洗完啦係咪啊？我未洗完。得，你手濕唔好摸，手濕唔好摸下嗰啲嘢，知唔知啊？整壞部電腦㗎。好啦，唔玩啦，唔玩水啦，玩咁耐。洗完未啊？我未洗完。夠啦。乾淨啦，仲唔洗啊？洗下條褲啦，件衫洗咗幾次啦？攞條褲洗下啦。你擺喺度。哎呀，整到個地都濕咯。擺低係啦，攞條褲洗下啦。你淨係洗衫唔洗褲嘅咩？我洗衫啊嘛。褲咧？玩俾佢玩嗰啲嘢做乜啫女啊？揼咗條褲出嚟啊？唔使褲啊？你用條褲最多尿喎。唔好玩啦！哎呀，俾佢玩水玩到個地都濕晒啊！你真係。你認為停到佢咩？你由佢洗咯，佢中意洗衫，俾佢洗下先咯。冇嘢好玩咩 ？Baby，你咪冇嘢好玩啊？有。有啊，咁出去玩咯，好啊，唔好洗衫咯。洗衫。婆婆鬧我啊，話我好俾你玩水啊，嗰啲啊。咁你整慣晒啊，成日走去玩水啊，弊啦。佢洗衫啊，唔係玩水啊。洗乜得？你話俾佢知佢係洗衫。